Hello everyone，歡迎收聽 Chill Let's Talk， 我係阿 Rain， 阿 Eva， 我係阿 Chris。咁呢個係個新嘅 podcast 啦。咁我哋會傾下生活，分享下我哋生活經驗啦，同埋講下啲 random 嘢。咁100% chill 零壓力嘅。冇錯，呢個 podcast 就係想同大家輕輕鬆鬆傾下偈，但又唔係純吹水。我哋都希望帶到一啲實際嘅得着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一集啦，咁不如我哋分享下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有啲咩特別嘅事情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咁樣講下啦。你先啊咁。我先啊，咁我自己最深感受嘅應該就係佢哋呢邊嘅義工文化。咁樣呢，咁雖然呢喺香港嘅時候呢，我都有做過義工啦。咁嚟到之後呢，咁因為就想出去識下新嘅朋友啊，咁同埋去參加下唔同嘅活動，都可以開拓下眼界咁樣啦。咁就sign up 咗呢啲做義工嘅機會啦。咁但係後尾發現呢，呢度係好多人會爭住去做義工嘅，係去到一個點咧，係做義工咧，你係要去有 interview， 佢再通知你有冇揀到你，你先再可以去行下一步，你先有份去參加 orientation 之後，再同嗰度成班人啊去爭住第一時間揀自己想去嘅想做嘅 post 啊，時間日子，所有嘢都係要搶嘅，係估唔到呢呢一邊個成個氣氛同香港就唔同咯。因為喺香港嘅時候，其實就好少聽到話有人我要搶住做義工啊，咁就會反而係一個對於我嚟講幾特別嘅經驗咯。我諗你問香港人，即係喺香港嘅時候啦，可能問10個人咧，都唔知有冇一半人有做義工嘅習慣。所以都幾唔同。但係點解呢度啲人要搶咧？係關啲咩事啊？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搶。不過咁講真，呢度做義工係真係你會有好多佢哋所謂嘅好處啦。咁因為第一，佢哋好多 event本身嗰個 ticket price 係好高嘅，可以係幾百蚊加紙嘅。但係如果你去做義工嘅話呢，你就會可以拎到一個 day pass 咁樣嘅，你就會可以喺你唔使做 volunteer 嘅日子呢，你可以去 join 呢個活動 as a guest。咁亦都係算係一個另類體驗啦。咁同埋好多時候你參加呢啲 volunteer，即係唔同活動嘅時候呢，佢哋係可能會送啲 T-shirt 啊、水杯啊，即係各式各樣一啲細件嘅嘢，一啲類似 souvenir 咁樣去 as 一個 appreciation。就我諗喺香港就比較難做到咯，係咁。而呢邊就係佢哋將呢件事推到一個點，就係你嚟做 volunteer 咗你嘅時間，你呢個人，咁我哋都好真係好 appreciate 你㗎。咁就係 instead of 俾錢你，佢哋就會俾咗 experience 你，同埋就係一啲好 souvenir。係咯，souvenir 嗰啲咯，同埋可能有張 shirt 咁咯。係啊，佢哋都有張 shirt。咁同埋本身佢哋呢邊，我諗由細培養嘅，因為佢哋讀書嘅時候咧，每個人都要儲嗰啲 volunteer hours 嘅。係。咁都導致就會有陣時你做義工仲要同埋啲小朋友一齊搶咯。哇，好誇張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哋一定要儲夠鐘嘅，儲唔夠鐘聽講係畢唔到業嘅。哇！咁有冇啲最 popular 嘅義工啊？最 popular 通常係啲咩類型？我諗最大型嘅 event， 我第一次報嘅時候都報唔到嘅就係 TIFF 咯。係啊 ，Toronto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。
咁樣咧，佢有分嘅，即係佢有正常鋪，佢係電影節啦，就係簡單有電影節，咁佢就有賣飛嘅。咁你有啲係可以直接接觸到演員啊、導演啊，去了解佢哋成個創作過程嘅。咁呢啲咧就會啲飛就會貴咯。咁亦都有普通電影就都係 regular price 嚟嘅。但係呢個 festival 佢因為佢真係好受歡迎啦，同埋咧喺嗰活動期間啦，佢哋個 weekend 啊會封咗路啦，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有免費嘅 pizza 啊，有免費嘅 popcorn 啊，免費嘅朱古力啊，咁樣都有，即係好多呢啲activation 喺嗰度嘅。另外就係、我諗大家好想嘅就係有機會同明星接觸呢件事咯。哦，係啊，咁跟住我第一年報嘅時候係直接同我哋講話，我哋收到太多嘅 application 啊，咁啊唔好意思啦，就明年請早啦。咁明年早到係你要 sign up 咗佢嘅 newsletter， 佢一出，我基本上即係我自己 sign up 完之後，我都有同啲 friend 講嘅。跟住咧，但係遲咗報之後咧，冇咯，都係冇。佢哋今年都係去唔到嘅。我都係其中一個，都係冇份嘅。係，真係好搶手啊！呢個 tip 係，即係同呢邊啲朋友傾開偈咧，跟住佢哋話，因為我都有參加過一個電影節嘅義工啊嘛，咁就唔係 TIFF 啦，咁跟住我啲 friend 都會話，咁你會唔會去參加 TIFF？我話會啊，但係真係唔會搶到咯。你明白呢度做義工係好似搶飛咁要搶㗎咯？呢個就係我嚟到加拿大覺得最有趣嘅地方。咁啊，到你哋分享下啦。我突然間想講嘅就係點解呢度冇乜24小時嘅餐廳？除咗老麥啦，呢度唔興，呢度我諗最大嘅夜生活真係落巴或者落 club 嗰啲嘅啫，應該係。但係佢哋都唔係24，即係佢哋都唔係開24。可能其實12點已經閂門添。呢度啊真係唔係好興24，我諗都關地，可能係工時問題。哦，因為咧就唔想咁長。你如果咁你要開24，你必須要有人啦。咁但係喺法律上，佢哋又唔知啲人有限住，啲人要做幾個鐘，跟住做 overtime，你又要唔知要俾 double 錢咁樣啦。我唔係好清楚呢個部分啊，不過應該我覺得啊，有可能係同呢一部分有關咯，即係有啲困難咯，可能 execute 上面。我覺得如果有一間24小時嘅茶餐廳，肯定好紅。你可以嘗試下嘅。我開係嘛？係啦，你開我哋個係。如果我哋個 podcast 出街，然後咁啱有啲有錢人聽到，不妨投資落我度啊！等我開翻一間24小時嘅茶餐廳。但係呢個 market 可能要做多一啲少少 research， 係咪真係香港人可以好支持撐得起啊？係啦，係咪真係可以撐得起呢間茶餐廳咧？24個始終。喂，其實都睇下 operation cost 幾多嘅，我覺得要。如果佢一直24小時嗰個人係佢本人嘅話，就冇咩 cost。係啦，應該係 OK 嘅。就係我咯，係咪啊？一直都係我。即係你一個幾錢係啊？入到嚟都係我。係啦，咁應該 OK。亦都冇所謂頭先嗰個工時問題。係啊，因為你就其實你可以喺你屋企而家做一個私房菜咯，24小時私房菜，專做你嗰棟大廈嘅生意嘅係。講起呢樣嘢，其實如果可以有唔知有啲街邊嗰啲燒賣魚蛋檔，營多撈麵芝士腸嗰啲，肯定好好賣。呢度係真係呢一個係真係冇，我未見過咯。我唔知係因為我未夠熟悉定點樣。呢個係以前真係好方便，落街基本上你每一個地鐵站你都可以買到煎釀三寶、魚蛋燒賣、碗仔切生菜魚肉。好想食，好想食！呢度啊真係我都唔明點解冇啊！呢度咁多香港茶餐廳啦，跟住都咁多華人啦，仲要我住喺 Markham， 其實係好有 potential， 但係唔知點解冇人開咯。唔通就係等緊我哋？我覺得可能個 profit 未必撐得到，你又唔可以賣太貴，因為如果講真，你燒賣你貴
過咗一條 line 嘅話，我倒不如自己喺屋企蒸。都係嘅，我唔想俾嗰個錢啊。係啊，咁同埋，煎釀三寶值錢啊啩，食到啊呢度真係。煎釀三寶，我記得有一個地方我有食過㗎咋。嚇？有人賣過。早啲講嘅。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嗰個咩，我本人真係唔好食咯。我本人係唔食煎釀三寶因為。哦，係啊 OK。係咁樣，但係燒賣魚蛋真係好掛住，呢個隨時隨地可以篤翻2寸嘅感覺。我真係香港咧，我知道嚟呢邊冇得食呢啲嘢啦，跟住我特登叫啲 friend 教我點整咯自己。哦，所以你識整燒賣？我係識整燒賣嘅燒賣。咁犀利？係啊，你應該要整下啦。係咯。但好多嘢，好多材料㗎，要豬肉啦，又要蝦肉啦，跟住有好多嘢我要問翻嗰個人嗰啲比例同材料，有機會整俾大家試下。好啊，期待住啊！跟住就開個 live 咁樣，係喎，直播住你整嘢。係啊，太好啦！我哋期待住plan 一 plan 先。好啊，我哋可以加個特備節目，呢個係正。又有神秘嘉賓係嘛 ？OK， 冇問題。神秘嘉賓。多謝大家收聽啊！之後每一集咧，我哋都會圍繞唔同嘅話題傾下啦，亦都會有神秘嘉賓上嚟同我哋一齊探討大家有興趣嘅話題。如果你哋有啲咩想我哋討論嘅話咧，可以留言或者 DM 我哋。最緊要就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，咁唔好錯過下一集。多謝大家收聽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